我最近有啲驚人哋話我係搞笑女，又唔係話呢句話唔好，只不過每一次人哋話我係搞笑女嗰陣時，我成日喺度諗，佢哋係咪順便想像咗一個更加美仙美飛、更加嘈一個咩都唔 care 嘅我咧？我記得有一次喺一個好正式嘅場合 ，I'm being like a professional cat，OK？跟住之後咧，我講緊啲好專業同埋認真嘅發言嗰陣時咧，有個人咧就一直望住我，佢個樣好似係同緊我講吓，原來 cat 都可以咁認真㗎。跟住我嗰陣喺度諗，係咪因為我平時網上面嘅一個形象，令到啲人覺得我係唔可以認真嘅咧？仲有一次我過關嗰陣時咧，有人插隊，跟住我超級嬲啦，但係咧我猶豫咗咯，我 hesitate 唔係因為我驚佢會鬧翻我啦，我係驚有人會錄低我鬧佢嘅過程啦，跟住 po 咗上網啦，跟住之後咧啲人就會 be like，喂，佢同人設不符嘅，佢咪好 nice 咁咩？點解會鬧人嘅？嗰刻我覺得自己好荒謬咯。以前我覺得 ENTJ 係幾可以代表到我嘅4個字清清楚楚。呢個世界會出現好多唔同新嘅 label 去定義我哋，而我又相信所有可以令到我睇落去好 special 嘅標籤，但係俾人標籤捆綁嘅人生又 somehow 有啲 ridiculous。因為如果我一直同自己講我係一個搞笑女，咁當我安靜嗰陣時，當我嬲嗰陣時，當我認真嗰陣時，咁我會唔會覺得呢個唔似我咧？ It's actually kind of scary。但係其實我唔可以唔承認，自己真係複雜嘅，係多變莫測嘅。我自己都唔知道點解，但係後來我慢慢知道嘅係，人係處於一個流動嘅狀態嘅。我真係好難用簡單嘅詞彙去描述而家嘅我。你喺面對唔一樣嘅受眾嗰陣時，你就會呈現一個好唔一樣嘅一面。喺熒幕面前嘅我，可能係一個最高能量、最開心，但係我冇可能24小時都係咁嘅，都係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香港本地人 Cat， 好開心啊，好亢奮啊 ，like 冇可能噶嘛。呢個就係點解我撳住呢個香水嘅原因，因為我本莫測，係啊，我一直喺度變，一直喺度流動，連我都估唔到究竟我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啱啱噴出嚟嗰陣時係嗰種黑加侖嘅酸甜味，係好 juicy 嘅，就好似一朝早嘅我係超級有能量，係大家熟悉嘅嗰個搞笑女。到咗晏晝佢慢慢變穩，有啲距離感，會冇咁嘈，會有種清冽嘅橙花香。到呢個時候，我都會開始慢慢靜落嚟。到咗夜晚，佢變成一個淡淡嘅木質香，係一個好接近皮膚嘅味道，係自己先聞到一個好 warm 嘅感覺。有一日，我發覺我自己去咗 coffee shop 啦，跟住之後 stay 咗成個晏晝，咩都冇做 ，but I love it， 我覺得好舒服。嗰一次係我第一次意識到，原來我都可以好嗌嘅。其實我真係可以好靜嘅，我都好中意嘅，唔係扮嘢嘅，而係嗰一面本身就係存在嘅。人就好似嗰種流動嘅香氣一樣，喺唔同嘅時候就會有唔一樣嘅味。但係唔係邊一個版本先係更加真實嘅我，而係人本身就係流動㗎。連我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下一刻係一個點樣嘅人。我唔需要向任何人證明我係邊個，因為連我自己都喺度探索緊。所以，與其將自己定義成為一個樣，咁不如接受我自己係最大嘅懸念。